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邊個咧？我就係陳校長。哇，叫到我咁好，大家望一望呢度先。我哋公司集團咁咧，我就係香港愛種專科學院嘅陳校長啦。咁你哋見到咧有好多個 logo，我哋主要都介紹一啲關聯咧對同學仔有用嘅一啲公司先。我哋有寵物酒店啦，我哋亦都有獸醫診所嘅。咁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唔講呢兩個部門，我哋今日咧最緊要睇下我哋香港愛種專科學院學校嘅環境啦。你睇睇呢度啲地方啊。咁我哋咧，咦，見到呢位 Hello 你好啊，呢個係邊個咧？呢位就係 Anthony 老師啦。Anthony 老師你好，係啊，我最近都見到你好似成日俾啲同學仔蝦你嘅，係咪啊？唔係。咁咧成日都蝦你啲執屎執尿啊嗰啲啊。都係一齊體驗下點樣照顧。一齊體驗下，好好人嘅 Anthony 老師，你哋上堂唔好蝦你㗎。咁 Anthony 老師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做呢學咗幾耐啊？我做呢行差唔多4-5年左右。4-5年，主要好似係獸醫助護嚟㗎喎。係啦，有做獸醫助護啦，亦都有做啲寵物照顧啊、美容啊、接送啊都有。係啦，好叻嘅 Anthony 老師有自己嘅生意，稍後呢啲咧上堂你自己訪問佢啦。多謝你 Anthony 老師，記得上堂唔好蝦 Anthony 老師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好，我哋睇到呢個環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咧都係一個好舒適嘅空間。咁你見到咧，都會有我哋嘅好舒服啲嘅俾狗仔坐㗎。你可以帶埋狗仔上嚟上堂。好啦，我哋又追蹤下你，好嘈喎。跟住仲有，咦？呢隻行緊啊！跟住仲有，哇！鬧交，跟住有兩隻寶貝，跟住有隻大隻嘅，哇！